請我台車就這樣玩的啦。收車都係第一時間拎嚟情懷車中心 check 一 check 先。俾我哋執好佢啊，執好先開。嗱，做車房咧，好少有咁迫不及待淨一架車嘅。嗱，見到個老闆嘅 R32啊，男人嘅夢啊，咁啊而家啊升咗上嚟啦。因為當時咧，嗱老闆喺度啊，嗱老闆心心念念食完餐飯要過嚟望下個仔。佢一翻到嚟咧就同事去威。就同啲同事演示下部車有幾威，咁跟住呱一聲一個波咧，咁啊成架車啊好響嘅喎，咁啊翻嚟啊睇啦，咁啊老闆就講呢度咋排氣擦地啊，揩到個排氣，唔係地震響啊，已經地震響。咁我哋就順水摸藤，就喺度摸到上嚟前邊啦，咁啊好大鑊嘅，濕晒嘅。嗱睇下啦，而家見到咧好明顯咧，驅動前後風呢度係濕晒嘅。漏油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啡乾淨啊，睇一睇漏油狀況先啦。但係唔係好敢喐，因為涉及好多正時嘅嘢啊。一陣間驚拆咗落嚟咧，冇配件嗰陣時又要等又要整，老闆冇得開就唔開心噶啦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啊除咗呢樣以外咧，嗰啲咪半續防塵套，呢啲位置全部係好明顯嘅爆裂啦。咁同埋嗰啲半續油咧就揈晒上嚟。咁如果係半續防塵套冇咗油咧，咁啊大鑊啦，佢乾磨就雙球龍嘅。啊咁左右兩邊都係啦。嗱呢邊全部呢啲咪油喺晒度啦。揈晒上嚟，我就咁嘅狀態揸咗一套南昆山，我依家都內疚。都內疚。係應該一翻嚟先解。check 咗部車先嘛，梗係啦。收車都係第一時間拎嚟情懷車中心 check 一 check 先。俾我哋執好佢啊，執好先開，點開都唔驚啦咁就。咁啊，其次咧，呢啲都係正常噶啦，30年老車，呢啲防塵套都係開裂嘅。咁我哋撬開睇過咧，都係乾磨噶啦。咁同埋呢一嚿咧都買埋翻嚟，中間呢條銷啊，同埋呢一邊嘅。頭都買咗㗎啦，咁就唔使成支擺俾買咯嚇。咁啊，另外除此以外咧，嗱呢部車犀利啊！你睇下後邊係有後輪轉向嘅。30年前嘅產物已經會有後輪轉向 ，OK。咁但係呢啲轉向油同埋後叉油同埋波箱油就講究啦。咁我哋其實就都有 friend 幫我哋查晒，咁但係就講咗一堆。又英文又成咁知噏乜，咁我哋再做下功課咯。咁同埋依車咧特別鳴謝阿奶啊，阿奶嗱全部件咧就阿奶幫我哋喺日本訂嘅，漂洋過海等咗10幾日翻到嚟。咁啊包括有防塵套啦、防塵套嘅油啦、膠套啦，咁啊頭啦，嗱仲有呢個倒蓋，嗱呢邊係有嘅，呢邊咧就唔見咗啦。咁啊梗係一對新同老闆換咗去啦，咁啊所以就多謝阿奶啦。咁嗱呢堆嘢你唔好睇佢係。好似唔係好多嘢啊！呢度已經差唔多買咗5900幾，6000蚊㗎啦呢度，貴唔貴啊？請我台車就這樣玩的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整下，迫不及待同佢整啦。啲件咧，今朝一早就到咗㗎啦。咁我即刻就將阿老闆嘅車開入嚟，迫不及待地同佢整好佢啊！整完之後我揸試試，再同大家講翻個感受啊！